以前嘅地球充滿住謎團同埋神秘，一個無邊無際、綿延不絕嘅大森林，聳立喺高高嘅雲層上面嘅白色颶風，完全被冰封閉嘅死亡世界。而家呢一刻仲有啲乜嘢呢？森林啦、沙漠啦、極地啦、高山啦，仲有深不見底嘅大海。人類已經去過地球每一個角落探索，即係話地球冇一個地方係人類去唔到嘅。但係我背負一啲都唔甘心，唔通我呢個地球完全冇一個好似謎一樣嘅神秘地方留俾我哋嘅咩？關我咩事喎？你做咩發脾氣啊？我哋又唔係要發你脾氣嘅，只係有啲嘢想幫你商量下啫。喺我哋而家呢個咁大嘅地球入邊，應該唔知喺邊度仲會有好神秘嘅魔境，冇人知嘅。冇錯，我知哆啦 A 夢一定可以揾到呢個魔境出嚟嘅。你話哆啦 A 夢？所以喺今年嘅暑假入面，我哋咁多個人一於去大冒險啦！我哋一早已經決定要咁做嘅咧。好嘢啊！大雄佢聽清楚啦嘛？你又試係咁啦，大雄，成日問都唔問過我就應承人嘅。求下你啊，哆啦 A 夢，幫我搵個魔境出嚟啊！唔係背負上我捉住我哋打㗎。我係未來嘅人，我重複一次，我係由未來嚟嘅人。你就幫我一次啦，哆啦 A 夢大明神！咁樣做根本就係嘥心機啊！成個地球每一個角落已經俾人哋探險晒㗎啦。但係或者仲會有，我哋試下搵或者搵到啦。就算呢埋台你都冇用嘅。你係都唔放棄喎！你快啲出翻嚟啊！我搵到100億啦！大雄，你睇下，係我舊年諗住買豆沙包嗰陣唔見咗嗰100億啦！原來淨喺呢度啊！等我搵咗咁耐添啊！好啦，我去買豆沙包食先啦！好似呢個100億咁，如果我哋唔放棄，反而徹底咁周圍搵魔境嘅話，可能會俾我哋喺唔知咩地方搵到呢。始終都係唔放棄啊！3、2、1，私人衛星發射！呢個人造衛星影完地球嘅相之後，會送翻啲相俾我哋睇過嗬？係噶，會噶。
佢送翻啲相翻嚟啦！呢個衛星又影得好清楚喎，我諗一定會揾到仲有人未發現嘅魔境㗎。你真係天真啊！你知唔知如果要影晒地球每一個角落，到時會有幾多萬張相啊？唔係啊，應該係幾百萬張相先至啱啊！咩話？幾百萬張？好似而家咁樣揾嘅話，唔知要用幾多日、幾多個禮拜，甚至幾多個月，仲可能到咗最後乜嘢都揾唔到啊！你試都未試過，就唔好喺度講啲咁嘅嘢啊！就算得我一個人，我都要揾俾你睇。你認真㗎？你真係咁驚胖虎唔揾唔得咩？都有啲係驚佢嘅，但係你唔覺得好好玩嘅咩？我哋揾到個冇人知嘅大魔境，而且仲喺入邊探險喎，幾犀利呀！我覺得呢個將會係呢個小鎮入面最有價值嘅活動嚟㗎。好啦，既然大雄你咁有決心係都要揾嘅，我就幫下你啦。真嘅，哆啦 A 夢，我知你點都會幫我嘅。首先要做嘅就係修正衛星嘅軌道，唔要所有海洋同埋城市，我哋要遠離文明社會，一有咁遠去咁遠。淨係喺森林、高山地帶、沙漠或者洞穴入邊探索下啦。咁嘅話，我哋將目標鎖定喺非洲啦。簡直就係 good idea。好啦，個衛星而家由印度洋入咗非洲嘅上空啦。當離開咗大西洋之後，緯度就會改變，所以我哋一定要校翻啱先得噶。好啦，而家開始影相啦。犀利啊！係森林嚟啊！淨喺個森林入邊，周圍亂咁行，好無聊，好悶啫。如果有目標咁就會好啲啊！有冇仲未俾人發現嘅湖或者古代遺跡咧？好啦，我實會揾到出嚟嘅。大雄啊！咩事啊？你可唔可以幫媽媽去買啲嘢啊？點解次次有嘢想做嗰陣，媽媽就叫我噶？究竟發生咩事啊？睇下你成身都污糟邋遢啦！唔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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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我屋企係唔可以養小動物噶。唔係啊嘛，你肚餓到連企都企唔到起身啊！雖然你真係好可憐，但係我真係冇辦法幫到你啊！多謝晒，下次再嚟幫襯啦。唔該。唔好意思啊，我想買一包香腸啊。哦，我要最平嗰啲啊。狗仔，你一食咗佢啊，你實係好肚餓噶啦。雖然我而家俾香腸你食，但係你唔好跟住我啊，跟住我都冇用噶。嗱，你應承咗噶啦。唔好意思啊，等我一陣啊。食啦。雖然你成身污糟邋遢，但係睇真啲，我諗你應該係一隻名種狗啊！弊啦，我唔可以再喺呢度嘥時間啦！我要快啲翻去調查非洲啊！拜拜啦，希望快啲有個好人帶你翻屋企啦！犀利啊！影咗咁多幅啦！有咁多，我哋點都睇唔切噶啦，所以我暫時停咗部機，等佢唔好再送相翻嚟。咁好啦，就等我一邊睇一邊調查下啦。唔關我事啊，唔係我廢啊！咪同你講好咗嘅，話你就算跟住我都冇嘢食噶。你做咩無端端執隻狗仔翻嚟呀？唔係我執佢翻嚟噶，係佢跟我翻屋企咋。今次點算啊？如果俾媽媽發現咗嘅話，大雄，收埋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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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快啲啊！大雄，我有嘢要問你，你一定要老實話我知。對唔住啊，係佢自己跟我翻嚟噶，唔關我事噶，快啲跟住我。唔該，你唔好講埋啲我聽唔明嘅嘢啦。
媽媽有個咁上下大嘅手袋，你有冇見過啊？手袋，哎呀，真係俾你嚇死啊！我又點會見過你個手袋啊？咁一定係喺銀行翻屋企嗰陣跌咗啦！我啲身家性命財產全部喺晒個手袋入邊噶。媽媽你唔好揾啦，要頂我而家即住刻出去幫你啊！揾啊！你離開銀行之後，邊度都冇去，就即刻翻屋企。我究竟發生乜嘢事咧？係咪熱得滯？我搵下咩都記唔到啊！佢跟住我哋啊！佢好似聞到啲乜嘢咁樣喎。啲狗個鼻好犀利噶。不如我哋跟埋去睇下啦。嗰隻狗仔喺邊度嚟㗎？嚟咗呢度噶。係啦，我而家諗翻起啦，因為熱得好犀利，之後我嚟咗呢度食咗杯紅豆冰。你就好啦，食紅豆冰。我都係間唔中食下啫。之後你突然間入咗巷仔，我又記得啦，我行到呢度嗰陣火燭㗎，喺呢度企咗好多人喺度睇喎，逼下咧，我就逼到失咗重心，最後就成個人跌咗喺呢度啦。好嘢啊！我揾翻個手袋啦，我哋身家性命財產翻晒嚟啦。媽媽。其實我有啲嘢想同你商量下。呢隻狗仔冇人理，真係好可憐噶。為咗報答佢，幫你揾翻個手袋，不如帶佢翻屋企啊！哎呀！好似發夢咁啊！真係估唔到我居然可以養到狗仔。好啦，掛牆小狗喎。狗仔呢度就係你嘅新屋企啦。哇，好大啊！佢好似好中意呢間屋咁喎。大雄啊，我哋幫佢講個咩名好咧？幫佢改咩名好咧？又要叫佢做柏高啦。好啊！仲完良乾淨晒啦！你睇下佢白雪雪㗎。我翻嚟啦。爸爸你翻嚟啦！你翻嚟啦！點解無端端會有隻狗仔㗎？由今日開始，佢會留喺我哋屋企度住噶。你好啊，我名叫柏高啊。唔得。雖然咁做係殘忍咗啲，你喺邊度見到佢就帶翻佢去邊度啦。點解啊？點解？你覺得媽媽會俾隻狗留喺呢度咩？爸爸，係一隻咁可憐嘅狗仔，你係咪諗住唔理佢？如果媽媽你覺得冇問題嘅，就留佢喺度啦。早唞啦！喺呢條河嘅上游，連猛獸都唔敢接近嘅大魔境入面，有一個喺古代嗰陣好繁榮嘅太陽同月亮之都喺度啊！好厲害耶！就算入去嘅路幾咁困難同艱苦都好，我哋呢隊咁出色嘅大雄探險隊一定會齊心合力排除萬難嘅。係。哎呀，咩嚟㗎？河入面究竟有乜嘢喺度啊？大家唔好大意，一定要小心啊！各位你哋好，歡迎嚟到我哋嘅非洲平原。機械怪獸，呢個秘密地方氣氛一流，滿載開心刺激，大人同細路個個都玩得又開心又安全嘅冒險遊樂場。歡迎嚟到非洲平原。大雄你唔好呃我喎，呢度邊度係神秘魔境啊！你咁大膽呃我哋？咪住先啊！我之前根本都唔知有呢個地方。你唔使搞你啦！你救我啊！呢個世界根本冇魔境。原來係發夢啊！但係諗下，我發呢個夢都唔係冇意思噶，可能呢個世界上真係冇咩魔境噶。柏高，不如我問下你點樣諗啊？呢個世界上究竟有冇魔境呢？係呀，一定有㗎，一定有魔境。今晚我哋就一齊瞓啦，早唞啦。
起身啦，食早餐啦！食早餐咯！柏高喺隔離間房食早餐我食早餐啦！爸爸，你嘅唔該晒啊，媽媽。大雄啊，睇下你食嘢食成點啊！一啲禮儀都冇，學下柏高睇下佢係點樣食嘢㗎啦。呢隻狗仔真係食得好有禮儀啊！哆啦 A 夢，你塊面有得煩啊！而家開始已經非洲熱帶雨林啦！熱帶雨林係咩嚟㗎？一個成日落雨嘅森林喺非洲入邊係有好多㗎，唔知嗰度有冇猛獸㗎啦？仲使問嘅梗係有啦！真係犀利啊！係啦，哆啦 A 夢啊，淨係影非洲嘅話，大約會有幾多張相啊啦？一張相一般影到3平方千米咁大嘅地方嘅，我諗大概都會影到930萬張相啦。大約930萬張相。大雄啊，你要振作啲啊！跟住落嚟，我哋有好多嘢要做㗎。媽媽，你快啲嚟睇下大雄啦！大雄啊，你點樣啊？冇事啊嘛？我頭先直情瞓着咗，我一定要快啲手先得啦，唔係聖誕假先去到啦。乜嘢都唔理，唔係好啲嘅咩？做咩咁多相嘅？我記得之前明明撳停咗部機㗎。柏高？唔係啊嘛，原來柏高喺度整蠱我哋啊！係啊，啲相飛到四圍都係啦。你俾咩我睇啊？喺森林入邊有個空地啊！等我放大同一個地點再睇下啦。係咪岩石嚟嘅咧？唔係，我話係人工整出嚟噶。喺而家呢個時候就要用6面相機啦。大雄啊，你攞起張相，然後向住我部相機啦，嚟啦。咁樣？啱啦，繼續攞住佢唔好喐啊。等我睇下先。係個巨型石像嚟㗎。有個巨型石像喺森林入邊，我哋去問下出木杉啊，佢份人咩都知噶。差唔多食飯啦，一陣先啦。我都係第一次見到咁嘅石像咋，個石像喺非洲入邊㗎。地點係喺非洲中部，就喺森林入邊啦。個石像喺非洲嘅中部。咁一定係喺酷煙森林啦。有個地方叫做酷煙森林。係咩地方嚟㗎？佢另外有一個名㗎，叫做中意吸煙的森林，位置就喺非洲森林嘅中部。因為成日都會俾啲雲遮住，所以連衛星都影唔到佢個樣㗎。冇錯係啦，我個衛星係唔會有雲同其他嘢阻住影相㗎。出木杉，唔該晒你啊！唔該晒你啊！到咗最後，終於揾到魔境啦！翻去話俾其他人知，聽朝一早就出發啦！好嘢，好嘢，揾到魔境啦！我諗佢哋已經到齊晒啦。你戴嗰啲係咩帽嚟㗎？戴咗呢頂帽去就有探險嘅氣氛啦！我哋嚟仔啦！大雄，你咁 slow motion 㗎？對唔住啊！點解有隻狗仔嘅？好得意啊！呢隻狗仔叫做柏高啊，我喺呢度發現佢㗎。柏高你好嗎？我叫靜香啊。睇嚟呢隻狗仔好聰明喎。你都覺得係啊，Lam？好彩唔似佢個主人隻。你講咩話？探險隊全體集合，排好隊，然後報數。1、 2、 3、5。你哋唔係淨係得4個人啫咩？咁奇怪嘅？但係頭先我都聽到有人報第5㗎噃。啊，胖虎你又計錯數啦，加埋你，我哋咪有5個人啦。你又講得啱喎，加埋我落去咪5個人咯。好啦，隊員哆啦 A 夢，嚟而家講解下今次我哋嘅行程啦。收到，隨意門。哎呀，
哋今次嘅目的地咧就係最早有人類出現嘅地方啦。呢個地方就係非洲大陸啊。由遠古開始，一個冇太陽照射、有濃霧嘅深處，樹立咗一個好巨大嘅迷之石像。我想問下呢，嗰個地方係咪會揾到好多寶物㗎？成日都話要揾寶物，唔好諗埋啲無謂嘢啦。誒，今次我哋嘅目的係要有一個玩得又開心又刺激嘅大冒險啊！我覺得如果即刻去到目的地就冇咁好玩㗎。咁我哋就由100公里之外行入去啦。目的地係喺100公里之外。點啊？大家準備好探險未啊 I am ready。行得啦。當然冇問題啦。好啦，大冒險而家正式開始啦！哎呀，好重啊！都會無端端跌低㗎。犀利啊！非洲啊！我哋今次嚟到真正嘅非洲森林啊！柏哥喺度叫我哋快啲去前面睇下。好啦，開始啦！我哋就由嗰邊開始啦。探險隊出發！我想啦。哇，好少見呢種花嘅。我 copy。係對帽子啊！你個髮型好潮啊！大家準備啦！胖虎啊，快啲跳啦！真係好開心啊！就算日日係咁玩都唔會厭喎。唔行啊！係咪已經行咗成10公里啦？我哋行咗應該連5公里都冇啊！聽日仲要行多95公里。喺森林入邊，無論去到邊度都淨係見到樹。雖然明知事實係咁，都冇辦法點解行㗎。咁耐，連一隻猛獸都見唔到㗎？我一啲都唔驚，一啲都唔覺得刺激啊！你哋呢班人有太多唔滿意啊！你哋睇下柏高，咁耐佢一粒聲都冇出過啊！唔該，你哋學下佢啊！我唔記得咗件好重要嘅事啊！哆啦 A 夢叫攞隨意門出嚟啦！你要隨意門做乜嘢啊？我攞咗張零雞蛋測驗卷出嚟，一定要翻去收埋佢啊！完全俾你破壞晒探險嘅氣氛啊！我好快就會翻嚟噶啦！哇，真係好彩啦，仲未俾媽媽發現啊！大雄，你去邊度啊？去非洲。食晚飯之前一定要翻到嚟啊吓！佢話喺非洲。好啦，大家聽住啊，要專心一意向前行。你睇下大雄佢幾得戚啊！今次弊啦！我今日有個高級法文講座一定要去㗎，但係我唔記得咗啊！我好快會翻嚟嘅啦！唔可以再係咁啊！唔該，你哋班人攞個心出嚟探險啦！各位你哋好嘛？做緊咩啊？我搞掂晒，而家歸隊啦！哆啦 A 夢啊，可唔可以攞隨意門出嚟啊？連隻香你都要啊？咪住先啊！點解啊？由而家呢刻開始唔可以再用隨意門。但係因為你話你想去廁所？
我從來都冇聽過有人去探險，成日都話要翻屋企去廁所㗎。你哋聽住啊！由而家開始喺探險嗰陣，有邊個話要翻屋企，我會即刻對嗰間唔硬氣，無論係乜嘢理由都冇得傾啊！咪住啊，胖虎，等陣先啊！有咩事啊？其實係咁嘅，你媽媽佢為咗咁樣啊！佢好嬲咁叫我之後翻到屋企。哆啦 A 夢啊，可唔可以攞到隨意門出嚟俾我啊？喂，我從來冇聽過有人探險嗰陣話要翻屋企見媽媽㗎。有咩唔得啊？你哋好煩啊！我哋繼續行啦。咁行法，我開始覺得有啲悶啊！而家淨係得柏高佢仲係咁有心情咋。不如我哋食完晏再行啊！好啊，好啊！但係我哋根本冇攞到飯盒嚟。呢層你交俾我得㗎啦。有外賣電話嘛？可以用㗎。如果你用呢個外賣電話，外賣到咯。咁又係喎，會破壞晒啲氣氛㗎。係咁嘅話，好啦，植物改造液溫。好啦，大家，你哋想食咩講出嚟啦？我好想食咖喱飯，我想食甜飯。我食拉麵。好啦，等我睇下先啊，咖喱飯嘅改造液會係邊一支呢？啊，係呢支啦。好啦，就呢棵樹呢。首先係開花，然後結果，就係咁樣，咖喱飯就完成咗。嗱，呢嚿嘢點睇都唔似係咖喱飯啦。你打開佢睇下先啦。哇，真係有咖喱飯㗎！準備。跟住我哋去一個有風景睇嘅地方慢慢食啦，隨意雲梯。一於喺樹頂上面整個食堂啦。呀哈！跟住輪到植物改造液 2。你哋逐個逐個上嚟啦！我係第一個。打嘢！柏高，上嚟啦，食飯啦！我諗柏高你都好肚餓㗎啦。嚟啦，唔好跌落去啊！犀利啊！呢個景真係好壯觀啊！咁多人食飯啦！我覺得可以喺森林入面食飯，真係一級享受啊！令胖虎嘅心情好翻晒，真係非常之好啊！得閒嗰陣都要咁做啊！你做乜嘢啊，柏高？發生咩事啦？喺北面有一大堆好似白煙嘅嘢啊！唔通佢就係我哋要揾嘅，就係我哋要揾嗰個紅葉森林啦！我成個人都覺得好興奮啊！如果而家有猛獸出現嘅話，我覺得就真係好似去緊探險咁啦！哆啦 A 夢，放啲猛獸出嚟啊！將件猛獸話都冇咁易啦！呼喚猛獸斗篷，呢件斗篷發出嘅光，唔止可以令到猛獸好嬲啊，仲會吸引佢哋走埋嚟襲擊我哋添啊！你喺度吠乜嘢啊，柏高？唉，你係咁吠，我都唔知你講乜嘢。救命啊！
食咗我桃太郎飯團咋。耶！馴服咗之後，佢好可愛啊！到我啦，我都好想騎下佢。唔好做埋啲多餘嘢啦！其實我頭先諗住親手捉住隻豹㗎。又係咁啦，佢喺呢一個時候都要認叻。我唔係認叻㗎，就好似而家咁，諗住用支大棍打落佢度。我諗住用盡全力一下打落去。唔好意思啊！救命啊！快啲嚟救我啊！哎呀，今次弊啦，就用縮燒電筒啦。不如今次俾我試下。媽媽！睇下，咁係咪一啲都唔恐怖咧？而家成條蚯蚓咁啊！快啲將我變翻大啊！點解又係我啊？用手槍。不如今次等我嚟呀！你放過我啦！睇住你！冰哥，真係好犀利啊！你真係好出色啊！胖虎咧？點解又係我？點解又係我？點解又係今次胖虎輪到俾大猩猩追住啊！好似兩兄弟嘢。今次輪到超級手套，靜香啊，不如等你嚟試下啦。唔知我做唔做到咧？媽媽！你好啊，大猩猩，而家我係你嘅對手啊！好啦，到我同你玩氹氹轉啦！歡迎你翻嚟啊！唔好意思啊，下次再嚟過啦！靜香，你今次好犀利啊！你簡直係女泰山啊！我哋翻嚟啦！今日玩得好開心嘅。未試過好似今日咁刺激㗎！咁先似去探險噶嘛！大雄，你喺度講乜嘢探險啊？乜嘢非洲森林喎？我話一啲都唔好玩做真啊！我唔會再去啲乜嘢探險噶啦！但係咁喎，巨神像嘅秘密仲未？你仲講我用石頭砌出嚟嘅神像？聽住啊！以後唔好再提乜嘢探險、乜嘢魔境，唔係到時我實唔會放過你哋噶！佢話唔玩就唔玩噶啦。我就冇乜所謂嘅，淨係今日我都已經覺得好好煩啦。係啊，你講得冇錯。乜嘢探險喎？真係無聊啊！快啲起身！胖虎，你而家快啲起身！唔通我聽錯咗？巨神像，究竟發生緊乜嘢事？只係經過少少考驗，就咁容易放棄，唔再去魔境探險，你咁都算係男子漢咩？但係我覺得又無聊又唔好玩。探險一啲都唔無聊，如果你唔去嘅就係你嘅損失，你去嘅話，你一定可以揾到最神秘嘅嘢。最神秘嘅嘢？去啦，你呢個勇敢嘅少年，記住啊，巴巴哥嘅寶藏會一直喺度等你嘅。巨神像！巴哇高，你話巴哇高嘅寶藏？尋晚好似謎一樣嘅巨神像喺我間房出現，而嗰張藏寶圖就係巨神像交俾我噶啦。喺非洲嘅巨神像啊！係用粗筆喺張紙上面畫咗喎。一啲都信唔過啊！你唔係話以後都唔再探險咁咩？
只係經過少少考驗就咁容易話放棄唔再去魔境探險，你咁樣算係男子漢啊！唔該你死啊！係咁嘅話就好啦，或者今次可以解開巨神像嘅謎團啦。好啦，我哋繼續做翻尋日嘅事，大家準備出發啦。哆啦 A 夢，喺開始之前，呢啲法寶要全部收埋喺呢度。點解要咁啊？如果遇到咩事嗰陣，我哋點算啊？淨係靠晒呢啲嘢，根本一啲用都冇。要靠就靠對手同勇氣，度過所有危險同難關。靠呢兩樣嘢。哆啦 A 夢，你睇下，柏哥喺度做緊我哋嘅響度啊！啊，又係喎，柏哥今次麻煩你啦。我哋離開人類嘅世界好遠，坐喺呢艘咁古老嘅蒸汽船上邊，我有一種好似好不安嘅感覺。而家呢種感覺真係唔可以用說話嚟形容咧。我覺得自己好似嗰個 Captain Cool 咁型仔嘅。嚟啦，小夫，而家到我揸啦。揸船呢樣嘢你做唔嚟嘅。揸船呢家嘢我胖虎就自醒噶啦。我發現有一嚿大岩石喺前面。好啦，我而家要避開佢。究竟係邊個做噶？居然咁冇公德心喺空地度亂抌垃圾，仲成道大門就咁抌喺度就算，唔使問，一定係住喺附近啲人做噶啦，離晒大譜。做咩大叫嘅靜香？快啲睇下嗰度！係鱷魚啊！有好多條圍住我哋啊！唔使驚噶，我哋喺咁大艘船上面唔會有事噶。睇住嚟啦，嘻嘻，我掟。點啊，犀利人嚟！冇得彈啊！簡直一級投手半款。而家邊個揸船啊？今次弊啦，我哋艘船穿個窿啊！弊啦，艘船沉落去啦！我摸唔到啊！媽咪啊！嚟啦，小夫！靜香啊！弊啦！胖虎，跳上嚟啦！你哋會食到我咩？再係咁嘅話，我哋實會俾啲 Coco 大食咗噶。哆啦 A 夢，快啲攞同太郎飯團出嚟救我哋啦！頭先俾胖虎收埋咗啊！係咁捉蜻蜓呢，手槍、超級手套同空氣炮啦！你講嗰啲嘢之前俾胖虎收埋晒啦！攞隨意門出嚟，我哋咪走得甩咯！係喎，點解我一啲都醒唔起嘅咧？好啦，攞隨意門出嚟啦！呢一個就係隨意門，只係剩翻個鎖啫。將軍，點啊，小黑？睇嚟你已經冇晒企啦喎！而家我哋點算啊？唔通我哋就咁冇命？
喺今日咁危急嘅情況下得到你哋嘅幫忙，而且仲開咗個咁大嘅 party 嚟歡迎我哋幾個，我代表我嘅 friend 衷心多謝你嘅。佢講乜啊？佢究竟喺度講乜啫嚇？翻譯高。巴布利，愛巴拉多。佢話今日呢個係祭神典禮，所以大家唔好客氣，盡情食多啲啊！切，原來唔係開 party 歡迎我哋。巴瓦高，遮下，係衛星影翻嚟嗰張相，嗰晚喺我間房出現過㗎。完全係一模一樣嘅。照咁睇，我諗呢度嘅土人一定曾經見過巴瓦高。而且我相信巨神像一定就喺附近咋。佢話如果想見巴瓦高神嘅話，一定要有3條命喎。要見就一定要有3條命。只要行出熱帶雨林，不出7749日就會見到牙之王，跟住就會喺嗰個地方冇命。而喺多樂谷又直又深嘅懸崖，加埋死靈之角，跟住會喺呢個地方度冇命。最後去到嗰個永遠俾龍墓封閉嘅神之角，入親咗嘅人就永遠都翻唔到出嚟呀！即係會喺嗰度冇咗第3條命啊！原來係個咁恐怖嘅地方嚟㗎。不如我哋翻去啦。你哋做咩啊？使乜驚得咁緊要喎？我唔會咁迷信驚埋啲咁嘅嘢嘅。即係話呢個係我哋一直揾緊嘅大魔境，幾危險都好，我一定要見到巴瓦高再攞埋寶藏翻屋企，咁樣同佢哋講啦。加比魯加布隆巴 LM 巴瓦高加拿大布隆巴。做乜嘢啊？佢哋做咩咁嬲啊？佢哋話：你哋呢班唔怕得罪神明嘅外族人，喺災難降臨我哋條村之前，唔該你哋快啲離開呢度啊！如果唔係嘅話，就係咁樣啦。以為俾佢哋救咗就咩事都冇，睇嚟我哋做咗一件好錯嘅事。係咩聲啊？氣氛好恐怖啊！夜媽媽喺森林入邊行係好危險㗎，不如我哋喺度露營先啦。為咗唔俾猛獸入嚟，所以個入口就喺呢度上邊啦。原來呢頂帽係秘密法寶嚟，果然係哆啦 A 夢有佢喺度唔使驚。唔知裏面有冇浴缸嘅咧？呢度一共有5間房，每間都有1張床同埋一個獨立廁所㗎。即係冇浴缸俾我浸浴咯。我而家覺得好hungry啊！不如再做拉麵果實出嚟咯。好啊，我贊成。唔得啊！我哋唔可以出去外邊㗎，大家要忍到聽日先至有得食㗎。喺屋企嘅話就可以食到鰻魚飯同凍冰冰嘅 ice cream 啦。之後我哋會變成點樣㗎？我都唔知啊！啲有用嘅法寶全部擺低晒，冇帶嚟。點解會嚟咗個咁樣嘅探險旅行㗎？你估我好想搞成而家咁㗎？我哋都冇人話係因為你先搞成而家咁。咁咪係咯。就算你哋冇講出聲，但係寫晒喺塊面度，最衰都係胖虎。唔係佢話要嚟就唔會搞成咁。係啊，冇錯啊！今次我叫大家一齊嚟同我探險，話要收埋啲法寶嘅係我。仲有就係搞到艘船沉咗，俾班土人由村度趕出嚟，發生咁多事都係因為我一個人。由始至終我都係一個冇人中意、令人討厭嘅人。本虎，你哋話佢嗰啲究竟係咩態度啊？咩都佢講晒，佢話咩就咩啊！無端端發咁大脾氣，柏高嚟啦，我哋一齊瞓覺啦。佢走咗去邊呢？柏高，柏高，點算啊？我應該點做先至啱啊？
如果照呢幅地圖咁講，喺呢個熱帶雨林嘅前邊就係我哋要揾嘅紅衣森林啦。呢度大到望都望唔晒。跟住見到牙之王，然後連命都冇。講咩啊？唔好講咁多啦，我哋繼續向前行啦。其實或者巨石像附近已經有人住喺度咧。如果我哋有命可以去到嗰度就話啫。有啲乜嘢事啊，柏高？你哋快啲睇下嗰度。真係好犀利啊，係好大個象群啦！真係俾班土人嚇親啊！原來牙之王講嘅就係大象。睇下啲大象真係好大隻啊！你哋睇下嗰隻象仔，睇下佢幾得意。做咩走晒嘅？究竟發生咩事啊？獅子啊！大家快啲走啊！大隻獅子戰交！算啦，神冇命啊！我哋走去另一邊啦，快啲啊！今次弊啦，邊度都走唔到啦！大家振作啲，唔好放棄，要作戰到底啊！對方係獅子喎，我哋點樣作戰到底啊？做咩？你去邊啊？喂，夠膽就跟住我嚟啦！點解巴巴高神無端端會喺呢個地方出現嘅？襲擊唔到佢！官府冇事啊嘛？通往王國嘅道路而家已經打開咗，立即繼續前進啦！勇敢嘅少年。佢又消失咗。柏高，柏高，你冇事就好啦。有咩事啊，大雄？我見到柏高個樣同巨神像係一模一樣噶。聽你咁講係真係有啲似喎。唔通佢哋兩個有啲咩關係嘅？佢哋兩個點會有關係喎？不如諗下跟住點做仲好啦。喺去到嗰個王國之前，我哋仲會遇到2次危險，而且仲有機會冇命噶。根本冇嘢可以做，而家淨係可以繼續向前行嘅啫。係咁，靜香，你又點諗啊？其實我最擔心嘅係，唔知喺嗰個王國入面會唔會有浴缸俾我浸浴咧？咩話？唉，雖然胖虎你咁耐以嚟都粒聲唔出，但係我都好想聽下你嘅諗法咧。唔理我。胖虎發生咩事啊？成個人唔同晒㗎。成個人變到冇晒心機咁啊！奇奇怪怪。唉，係個點樣嘅王國都好，可唔可以快啲到啊？火車纜索喺呢度坐火車纜索，簡直破壞晒成個氣氛啊！雖然係破壞咗氣氛啊，但係就可以好似火車咁快去到喎。哇！呢個懸崖好深啊！我哋一定會喺死靈之國冇咗條命噶，而家你唯有用呢個嘢落去谷底度啦。邊一個第一個落去先啊？唔使嗌啦，我都係做最尾嗰個，不如俾師傅做第一個。
唔好啊，唔好啊！第一呢個位都係大雄你嚟做啦，唔使咁啊！好煩啊！啊！胖虎，胖虎真係一啲都唔真係驚。好大膽，好勇敢啊！我咪話咗嗰啲有用嘅法寶之前全部收埋晒咯。等一陣先吓，或者可以用佢嘅喎。重力七有，任何地方游咗佢就會變成地下，例如牆壁、天花板。如果一唔小心行去啲油外面，就會即刻跌落谷底。我覺得而家呢處仲高過東京鐵塔誒。啱啱用晒啲油啦！呢度咁陰森，好恐怖啊！呢笪地方係真正嘅死靈之國啊！我哋都係快啲爬上對面嗰個懸崖啦！岩石喺度念緊咒語，係啲好奇怪嘅光同好恐怖嘅聲。呢個地方真係有死靈㗎！媽咪啊！衰人啊！我唔驚你㗎！犀利啊！係啊，全部俾胖虎打散晒啦！我哋嘅胖虎係最犀利、最勇敢嘅。好似捉到一個死靈啊！呢一個死靈，佢原來係由好似好多蚊咁細嘅發光昆蟲聚埋一齊嘅咋。真係俾佢嚇親啊！早知係咁就唔使驚啦。連嗰啲死靈嘅聲都一樣㗎，即係話全部都可以用科學嚟解釋嘅。好熱啦，好熱啦！小夫，你冇事啊嘛？冇事，我而家咩都明白晒。其實呢一帶係火山嚟，所以周不時都會有啲蒸汽由地底嗰處噴出嚟，噴出嚟嘅蒸汽經過岩石啲窿產生震盪而發出聲音。佢同吹笛嘅原理係一樣㗎。原來係咁樣嘅。小夫你好犀利啊！真係好精彩啊！我果然好有眼光，冇睇錯你哋幾個。其實我冇諗過要嚇你哋㗎，我係應該早啲表明我嘅身份，同大家一齊努力渡過難關。如果我一早同你哋講，你哋都未必會相信我，所以寧願等大家親眼去確定，結果最後嚟到呢一度。伯高，我想知你究竟係咩嚟㗎？其實我就係巴哇高800世個仔，我叫昆達高王子。咩話？你係王子？你係巴哇高800世個仔？因為某啲原因令我去咗日本，不過多得咁多位，結果我就可以翻嚟呢一個地方。係咁，我哋見到嗰個巨神像，佢係我王國製造出嚟嘅巴哇高1世嘅石像，然後再由呢粒寶石反映出嚟嘅。雖然佢嘅像真度好高，但係都有少少唔同。呢粒寶石係由皇家一代一代咁傳落去，完全記錄咗巨神像所有嘅一舉一動啊！好犀利啊！佢哋嘅文明比人類仲深遠同埋先進好多啊！咁即係話佢哋嘅王國係個好繁榮嘅地方啦。真係好可惜，並唔係咁樣啊！詳細嘅情形，不如等我一邊行一邊講。我哋而家都係快啲繼續行，只得一條通道去到我嘅王國，就係呢個地下洞窟。因為呢條河流嘅水係會一直流去王國入邊嘅湖噶。就算到而家，我都係唔係好相信有個屬於狗嘅國家。其實對我哋嚟講都係一樣噶。如果唔係我親眼見到，我都唔會相信原來係有一個屬於人類嘅世界嘅。我知道喺好多百年前，曾經有一次地殼大變動，有一部分嘅地殼沉沒咗，結果令到我哋完全同外面嘅世界隔絕。喺外面嘅世界，猩猩嘅祖先慢慢進化，最後變成而家嘅人類。但係喺我哋嘅世界入面，係由狗嘅祖先進化。已經冇路行啦。係啊，好似冇啦。哆啦 A
夢，你快啲諗個辦法啦！就算你叫我快啲諗辦法都冇計㗎。我諗到啦，可唔可以用呢樣咧？逆行船，就好似你約上游咁，佢要載我哋逆流而上㗎。真係好厲害耶！阿哥，你而家係咪好開心啊？好快你就可以翻到你嘅王國啦！可以翻去自己嘅王國，我梗係覺得開心啦。但係我翻到去仲要對付喺度等緊我嘅敵人。敵人？有光啊！我哋應該上到地面啦。呢度就係狗嘅王國。呢部水車真係好大部啊！呢部水車除咗會幫農作物加工之外，佢仲會用嚟運啲水入去皇宮入面㗎。呢個地方嘅風景好靚啊！仆街！發生咩事啊？係狗軍隊！有啲咩事啊？我頭先聽到嗰邊有啲聲，係咪你一時聽錯咋？唔好理啦，大家快啲行啦！行啦！得啦，我哋安全啦。頭先嗰班，佢就係搶走我父王嘅皇位，大臣達布蘭卡嘅部下。大臣達布蘭卡，佢係一個陰險奸詐、我恨之入骨嘅敵人。而家呢個王國就係俾呢個達布蘭卡控制住。係咁，我哋而家要去邊啊？我哋去緊布魯斯官邸。呢位布魯斯係我父王嘅親衛隊隊長，佢係呢個王國入面最可以信賴嘅一個男人嚟嘅。我只係棘親跌落地下啫。布魯斯，喂，布魯斯，點解呢度搞成咁噶？我諗呢度已經一個人都冇噶啦。我諗佢應該已經俾啲軍隊捉走咗啦。唔知布魯斯佢究竟喺邊度，同埋係咪安全呢？係咪冇第二個可以俾我哋去投靠啦？喺咁嘅情形，相信唔會再有人敢企喺我呢邊。柏高啊，點解件事會搞成而家咁樣嘅？大約喺5000年前，呢個王國佢嘅文明比起而家仲要先進同埋發達。我哋嘅祖先用豐富嘅科學知識，發明出可以用火推動嘅船同埋車，同一啲冇嘢可以抵擋嘅武器。但係我哋賢明嘅巴哇高一世，明白發明出咁嘅武器將會令到呢個世界滅亡，決定禁止研究武器，然後再封印晒所有記錄。就係咁嘅原因，建造咗巨神像，令佢成為守護王國嘅神。經過5000年嘅時間，雖然我哋嘅科學知識衰退咗，但係仍然守護到呢個王國嘅和平。有一日，父王嘅大臣達布蘭卡，佢露出咗佢嘅本性，要搶走父王嘅皇位。佢令到古代武器再次復活，計劃要侵略外面嘅世界，成為最後嘅統治者。就係呢樣，冇錯啊！就係呢樣。真係好精彩啊！呢啲就係一直被封印幾千年嘅古代武器嘅記錄嚟。係咁，成個世界就會屬於我噶啦！嗰一日就係我同碧亞娜公主婚禮嘅前一日。俾隻手我。唔該你啊！我哋呢個王國將會由我嚟守護，而且仲有你嘅一切都係一樣。希望呢度嘅和平日子可以永永遠遠咁樣繼續落去。王姐，你殿下，公主，你留喺度等我。落雨。昆達高王姐，有咩事啊，史納莎？
喂啦，王子殿啊，今次大件事啦，請聽我講，大王佢父王，父王你點啊？應下我啦！我哋發現喺呢隻杯上邊有俾人曾經落毒嘅痕跡嘅。我記得呢隻杯其實係之前王子你送俾皇上嘅其中一份禮物啊！呢一個根本就係一個陰謀。你話陰謀？咁究竟會係啲乜嘢陰謀啊？咁得閒諗呢啲嘢，不如擔心下自己會有乜嘢下場仲好啦。捉住呢個謀朝篡位嘅犯人！唔好俾佢走啦！我等咗你好耐啦，昆達高王子。就係咁樣。我被啲地下水捲住衝咗出去，之後就去到人類世界。我唔知可以去邊，結果上咗一艘停喺海港嘅船。嗰一艘船係專門由美國運貨到日本嘅。我一直都揾機會翻去。喺我蕩失路嗰陣時，大雄佢出現，仲俾嘢我食。如果一日唔打低達布蘭卡嘅話，我哋呢個王國就唔會有未來。咁多位，我而家有一個好無理嘅請求。求下你哋幫下我，借啲力量俾我啊！求下你哋啊！塔高啊！喂，你唔好講笑啦！我哋明明係嚟呢度揾寶藏噶嘛，點解無端端攬埋啲咁嘅嘢上身？我唔理有冇路翻屋企都好，我都要翻揾媽咪啊！小夫啊，我哋點可以咁做噶？咁咪係咯，我哋點可以抌走塔高唔理走咗去噶？係咁，我哋幾個可以做啲咩啊？咁樣咪大家一齊諗下啦！冇用噶，係有用噶！咪走啊！咪走啊，細路！仲想走？好嘢啊！我今次又捉到你啦！睇你今次仲走得去邊？好卑鄙啊！喺度兩個蝦一個，有本事就堂堂正正決鬥啦！佢話我哋好卑鄙喎！話你知啊，我哋兩個一啲都唔卑鄙啊！好痛啊！你居然咁大膽咬落我個鼻度，我今次點都唔會放過你啊！停手啊！你究竟係咩人？我係唔會原諒連細路仔都蝦嘅衰人。居然喺度咁多事！可惡啊！我絕對唔會放過你嘅！我認輸啦！唔係嘛？唔通你就係鬼啊！我有鬼啊！快啲走啊！走到我冇鼻哥！塔高，睇唔出你咁犀利啊！但係我諗佢哋已經發現咗我嘅身份啦。我個名叫做小寶，我知我偷佢哋嘅飯盒係我唔啱先嘅，但係我已經好多日冇食嘢咯。係咁，你嘅爸爸媽媽喺邊度啊？俾佢哋班人捉咗去，條村嘅人都俾佢哋捉晒。你話全部俾佢哋捉晒？本來好地地，無端端嚟咗好多軍人。媽媽，你寶寶同維維食得唔得㗎？啱啱咪餵咗佢哋咯。我知佢哋仲想食㗎。小寶，算啦，你由得佢啦。我知啦，你哋自己食啦。你咁講係咩意思啊？唔該，你同我解釋清楚啊！而家呢個係達布蘭卡大人嘅命令，由今日開始，你哋要接受成為兵器製造員嘅新任務。哇！點可以夾硬嚟㗎？啲田仲有所有牲畜，由邊個嚟打理啊？快啲帶佢哋走！你想做乜嘢啊？放手啊！叫你哋嚇我爸爸媽媽！多謝晒！小寶。
唔理點都好，我一定要救我嘅爸爸同媽媽。你睇下，我連劍都做埋噶啦。小寶，可唔可以俾我睇下？打劍做得好好啊！真係嘅？柏高，不如俾我哋幾個一齊幫手啊！大雄，你講真㗎？佢梗係講真啦。我覺得我哋咁多個，一人出一分力，再集合起嚟，一定幫到手噶。哎呀，得啦，唔使講啦，知啦，我都一齊幫手啦。多謝你哋，真係好多謝你哋。既然大家都決定咗，而家傾下個作戰計劃啦。件事真係做得好出色啊，高斯博士。係大人英明嘅領導啫。就算外面嘅世界有啲乜嘢敵人都好，我哋一啲都唔使驚。呢層當然啦，達布蘭卡大人，我哋已經揾晒成個王國所有嘅人嚟呢度，日日夜夜唔停咁做幾千步甚至幾萬步出嚟。達布蘭卡大人成為呢個世界嘅統治者，相信一定唔係好耐嘅事。達布蘭卡大人，今次大件事啦，大人！咩話？你話你見到王子？你兩個蠢材！王子跌咗落好深嘅湖底，冇可能翻到上嚟嘅。唔係啊，大人，我哋面對面望住佢噶。唔止咁啊，仲有5隻好奇怪嘅動物同佢喺埋一齊，睇落就好似馬騮着住衫咁樣。佢哋入邊仲有一隻狸貓添啊！咁樣唔通係同巴哇高一世嘅預言？但係數目有啲唔啱。我唔理佢哋係乜嘢嚟都好，唔理乜嘢奇怪生物，全部同我捉晒翻嚟！達布蘭卡大人，如果佢哋見到嗰個係真嘅王子，咁佢就係一個用劍嘅高手。咁嘅話，係咪應該派沙比隊長去捉佢呢？快啲行開！唔好阻住，行埋一邊。好對唔住啊！細路，你嘅馬車裝住乜嘢？係，全部都係攞去市場買嘅蔬菜。係咁，檢查應該冇問題啦。係。沙比隊長，我哋完全發現唔到任何可疑嘅生物啊，淨係發現我手上呢啲嘢咋。細路，搞到亂晒，唔好意思。呢幾嚿嘢啲味真係奇怪。王子，而家安全啦。頭先真係好危險，佢哋果然係四周圍揾緊我。我哋今次飲晒全部嘅變身飲品啦！周圍揾清楚，唔好睇漏啊！上屋企睇下。邊度啊？去嗰邊睇下。係。我邊度走啊？好。果然係昆達高王子，呢件事越嚟越好玩。全部士兵同我聽清楚，要進行大規模搜捕行動，一定要捉到王子同埋同佢有關嘅所有人。原來個傳言係真㗎，布魯斯俾人困喺呢座城堡最底嗰層入面啊！今次用呢件法寶啦，通過運。你哋要小心啲啊！哆啦 A 夢大人真係有好多神奇嘅法寶啊，隨時都可以攞出嚟嘅。唔好講咁多啦，快啲入去啦！哎呀，點解要我哋兩個嚟呢度看住喎？喂，呢邊啊！
我覺得呢度好唔舒服㗎。有邊度嘅監獄會令人舒服㗎？布魯斯，布魯斯，睇下，係我啊，布魯斯。呢把聲，仲呢陣味，係你啊，王子殿下，我係咪喺度發緊夢啊？有咩留翻一陣先講啦，最緊要快啲離開呢度啊！咪邊行邊打喊路啦！布魯斯，有人走咗啊！俾佢哋見到啊！快啲啦！哎呀，今次弊啦！王子，點樣啊？救到布魯斯啦，而且大家都冇事。哎呀，快啲啊！快啲啊！賢明嘅巴哇高一世大人，請你聽我誠心嘅禱告。而家我哋呢個王國被壞人控制，喺黑暗嘅迷霧入面又驚又彷徨。求下你，求下你指引我哋呢個王國一條光明嘅道路。大家幫我呢度啊！嚇！嗰邊啦，嗰邊啦，好走啊！咪走啊！喺邊度？繼續玩！左右邊有冇？咁嗰邊。係唔係發生咗啲乜嘢事呢？公主，唔可以唔敲門㗎。唔使啦，多勞。公主殿下，今次大件事啦！聽講王子佢安全冇事，仲翻咗嚟添啊！你話王子真係安全翻出嚟啊！我早就知王子唔會有事噶啦。個個話佢跌咗落湖唔會有命翻嚟，但我點都唔信。真係好啊，佢終於都平安冇事翻嚟啦。令公主殿下空歡喜一場，真係唔好意思。我好快就會捉到嗰個無牌王子同佢嗰班不知名嘅同黨，當然佢哋會接受最高懲罰就係死刑。你都係快啲忘記王子嘅事，專心一意成為我嘅妃子，到時實會錫晒你。點可以咁無禮㗎？王子殿下係唔會咁容易就俾你呢個人捉到㗎。佢一定會團結國民，集合所有人嘅力量，拯救我哋呢一個王國。真係會咁樣咩？係咁嘅話，睇嚟唔俾你親眼見到，你都唔會心息。天光之前就等我攞嗰樣嘢俾你睇，嗰樣嘢就係王子嘅頭。王子，你一定唔可以有事㗎。喂，玩啦！你出去揾下，去嗰邊揾下，揾清楚。有冇啊？呢邊有冇啊？聽住，有冇奇怪嘅嘢一定唔可以放過。每個角落甚至每一條草，大家都要仔細咁搜。你哋快啲圍埋嚟聽住！我哋收到消息話冒牌王子同幾個怪物就喺村入面，大家睇清楚啦嚇，係4隻猩猩同1隻狸貓。邊個夠膽收埋佢哋，就要接受死刑。邊個知佢哋匿埋喺邊，就有1年骨頭嘅份量做獎品。1年骨頭嘅份量啊！好熱啊，仲黐埋嚟。咁嘅，冇晒人嘅。切，睇嚟啲人都唔係好中意達布蘭卡大人喎。喂，我哋係咪唔使留喺度睇住都得㗎？你都傻嘅！如果俾我哋揾到，一定升職加薪啦！布爹，你真係好醒啊！我決定呢世都跟住你啊！你而家話邊個係狸貓啊？邊個係啊？你咁會好易俾人發現㗎，即係佢哋未見過貓，唔知貓係點㗎啦。話我係狸貓，我點都唔服氣㗎啦！王子殿下，佢哋幾位究竟係乜嘢嚟㗎？佢哋係由外面世界嚟到，係我嘅勇敢同伴啊！你話咩話？係由外邊世界嚟嘅？真係咁嘅神秘遊啊！原來巴哇高一世嘅預言係真嘅，冇呃人㗎。乜嘢巴哇高一世嘅預言啊？一直喺皇族流傳，係個好古老嘅預言。當國家陷入混亂，就會有10個外國人嚟到，一齊喐動巨神之心。你話會有10個外國人嚟到，係唔係講緊我哋呀？但係我哋淨係得5個人啫喎，唔知其餘5個人會由邊度嚟啦？邊度仲會有人走嚟呢樹啊？預言話會一齊喐動巨神之心，究竟係乜嘢呢？我都唔知道啊，但係我淨係知，其實個巨神像入邊係空心嘅。如果入去嘅話，或者可以發現到啲乜嘢嘅。係咁，今次唯有試一次。我好肚餓啊！我個肚餓到打晒鼓啦！講開又講啊，我哋都好耐冇食過嘢落肚啦。睇下我有咩辦法啦！
預知諾言機，向佢作出承諾嘅話，咁任何想要嘅嘢就會出現噶啦。好啦，等我試下佢先吓，我一定會應承你噶。我知道聽日一定會有飯食嘅，而家俾我食到飽到唔喐得啦。咁嘅，我聞到啲好香嘅味道啊！我覺得而家成口都係好香好好味嘅味道啊！係啊，好好味啊！好嘢啊！我食到個肚脹卜卜喐唔到啊！真係好神奇啊！而且唔止咁樣添啊，今日仲可以食埋聽日嗰份添㗎。哆啦 A 夢，可唔可以借呢個法寶俾我啊？仲未飽，仲想食㗎？我食飽噶啦，我一定會應承你，因為唔使幾耐我就可以去浸浴。唔該，你而家幫我沖涼洗白白啊！成個人舒服晒。好啦，各位早唞啦。我噓噓聲。布魯斯公主佢，碧亞娜公主佢冇事啊嘛？佢而家被困喺皇宮入邊出唔到嚟，不過冇事嘅。為咗王國嘅未來，公主不分晝夜都誠心禱告，希望得到神明庇佑。阿哥，你做咩走上去啊？俾人發現咁點算啊？啊，係大雄？對唔住啊，我瞓嚟瞓去點都瞓唔着。我一瞓落床唔使3秒就瞓到成隻豬咁啦。係啦，大雄啊，話我知啊，其實我有冇資格成為呢個王國嘅統治者啊？因為冇一樣嘢我係可以守護到，我父王，仲有碧亞娜公主同埋小寶嘅爸爸媽媽。而家嘅人民每一個都咁痛苦，而我淨係可以依照住一個古老嘅預言去做，就連我都覺得自己好冇用。我覺得你好叻就真啦。話你知啊，我份人一向淨係識得顧住自己嘅嘢，次次測驗都攞零雞蛋，打棒球又好鬼渣喎，成日激嬲周圍啲人，咩都唔識做。不過咧，我都試過1001次測驗攞100分噶，嗰次成個人開心到癲咗咁滯啊！但係我同邊個講都冇人信我啊！跟住有一次，我仲自己打咗個全壘打添啊！我眯埋眼，出盡力打落去，咁就打中咗個波啦！我當時唔信噶，成個人呆咗企喺度，連跑都唔識跑啊！對唔住啊，大雄，我見你講得咁投入，忍唔住笑咗出嚟添。係咩？我講埋啲咁傻嘅嘢嚇親你咧。講到最尾，其實我想同你講嘅嘢係，阿哥，接住咧。我好想同你講嘅嘢就係，我知道你將來實會成為一個好嘅國王。點解會咁樣啊？我哋出動晒全部嘅士兵，居然連一個都捉唔到翻嚟。無論佢哋飛上天定轉落地，佢哋都走唔出我嘅手指啦！你收聲啊！唔係妖魔鬼怪，點解捉唔到啊？大人請息怒，聽我講幾句。我諗嗰班人一定會趁夜媽媽冇咁容易俾人發覺，然後偷偷地潛入巨神像入邊。點解你覺得佢哋一定會咁樣做？因為喺皇族入邊一直流傳一個古老嘅預言，當國家陷入混亂，就會有10個外國人嚟到，一齊喐動巨神之心。咁多位，好快就會去到巨神像嘅神殿啦。估唔到我哋會咁順利啊！我諗佢哋已經放棄揾我哋咧。我覺得正過頭，究竟嗰班士兵去咗邊度呢？唔通
佢哋去咗。知弊啦，真係個陷阱嚟啊！差唔多去到巨神像嗰度噶啦噃。布魯斯啊，布魯斯啊！呢度就交俾我執手尾啦！我知殿下，快對巨神將到！小寶，係。咁多位兄弟，你哋仲係咪受萬民愛戴嘅巴瓦高皇冠士兵啊？我哋喺去巨神像嘅路上面，完全冇士兵追嚟。布魯斯，你要小心啊，唔好有事。睇下，巨神像已經喺我哋眼前啦！嗰啲就係會噴火嘅戰車，達布蘭卡佢居然可以完成古代嘅武器。各位，快啲跑入森林啊！冒牌王子同埋佢嗰班同伴聽住，呢個森林已經俾我哋包圍晒啦！投降行翻出嚟嘅，我就手下留情。重複一次，投降行翻出嚟，我就會手下留情。唔好信佢啊！只要一行出去，到時我哋個個都會冇命。嘿嘿，就算匿埋都冇用噶啦，行動咧！就等我燒咗成個森林，到時你哋個個都變燒豬。喺咁嘅情形，似乎都已經知道係邊個贏。為咗我一個，搞到而家咁嘅情形，我真係好過意唔去。向住森林嘅南面一直行，會有個湖，你哋就由嗰度翻出去啦。我會喺呢度引開敵人嘅注意。咩話？唔得㗎，唔可以咁做㗎！你會俾佢哋捉住㗎啦！到咗呢一刻，我絕對唔可以令你哋呢一班外國人捲入呢場戰爭。小寶，我一定會帶你離開呢一度㗎。王子殿下，係咁，不如柏高，你都同我哋一齊走啦！我哋一齊喺人類嘅世界生活啊！諗深一層，呢個提議的確係好開心、好幸福嘅事。但係我身為王子，唔可以逃避，唔理人民走咗去。咁多位，你哋保重。得柏高自己一個做到啲乜嘢啊？我決定同佢一齊去。你喺度講咩胖虎？你知唔知咁樣會冇命？你好煩啊！再唔走嘅話，好快就會變燒豬噶啦！好啊，你中意點咪點啦，胖虎！你一定要翻嚟啊！今次胖虎真係好勇敢，我覺得佢變得好有責任感啊！你睇下，胖虎而家嘅背影係幾咁有決心啊！遠くを君は眺めてるどんな昨日が君にあったのかも何を思ったのかも僕にはわからないけれど抱えきれない荷物はほら僕が持つからずっと友達でいたいよ何の約束もいらないだろう君の友達でいたいよ雨の日も晴れの日
も點會咁㗎？到最後我哋都喺埋一齊。講得好啱啊！我哋要喺埋一齊，就算發生咩事都好，我哋咁多個永遠都要喺埋一齊。好啦，我哋就一齊去啦！勇敢嘅探險隊出發！佢哋終於嚟啦！王子殿下真係好犀利，咁有大將之風，值得一讚。係咪可以捉佢哋啦？咁耐都仲未搞掂，快啲喺度結束呢件事。為咗可以接近到巨神像，大家一於盡全力跑過去啦。我哋其中一個可以入到巨神像入面就得噶啦。喺嗰個預言入邊講嘅，另外嗰5個外國人始終冇出現。啲乜嘢預言點會咁準啊？我知道點解咁啦，我一定會應承噶。軍隊做好準備，無論點都好，所以一定要捉住佢哋！係時候啦，大家全力衝過去啦！唔好分開，一齊向住目標衝過去！咩事啊？嚟咗啦！唔通佢哋就係喺上邊嗰幾個？係嗰個預言講嘅10個外國人。等咗好耐咧，而家嚟咗另一班我哋啊！遲啲先再嚇一跳啦！而家走入巨神像入邊啦！嗰班士兵記住交俾我哋啦！有石像腳下邊入去啦！點解你知嗰度有個入口嘅？快啲用粒寶石嘅光照喺呢一度啦！係入口啊！快啲行啊！沙比隊長，仲快啲入去捉佢哋！豈有此理！你哋快啲過嚟，唔可以俾佢哋接近巨神之心。我哋嘅目標淨係得一個，就係巨神像嘅心啊！哇！喺呢度啊！唔係啊，唔係呢度啊，呢度只不過係保密室嚟嘅咋。保密室啊，冇興趣啊！快啲行啦！唔好走啊，等我啊！睇到啦！快啲救我！你走啊！呢度係咩地方嚟㗎？巨神像個心就喺樓梯頂上邊嗰間房度啊！好啦，快啲上去啦！我已經好忙㗎啦，仲猛咁叫我！神劍電光丸，你就利用佢嚟打敗班士兵啦！睇嚟你想同我打過咁喎，睇唔出原來你都識得用劍，係咁我哋決鬥啦！就係呢間房啦！呢塊雕刻成心形嘅大石頭就係巨神像嘅心嚟啦！
要做嘅事就係推喐呢嚿大石頭啊！好啦，等我嚟啦！好似扭螺絲咁扭佢啦！你真係好犀利啊！咩事都知咁嘅。睇住嚟！佢哋只係5個啊，10個細路仔嚟啫！你班蠢材快啲同我收拾佢哋！嗰啲係咩嚟㗎？係識噴火嘅棍槍。你哋冇事啊嘛？冇事啊！所有艦隊聽命，準備火焰發射，即刻發射！匿埋喺巨神像下面先啦！已經冇電。唔嚟攻擊我啦！係咁嘅話，而家就等我嚟對付你。 5000年都冇喐過，肯定係生咗銹啦！我哋而家咁樣推係冇用噶，我哋要同一時間一齊用力推。咁好啦，你哋就聽我嘅指揮啦，準備！我隻手就嚟斷啦！點都唔可以放棄噶，你一定要相信你嘅同伴。點都唔可以放棄，我要戰鬥到最後一刻。唔好提醒我呢個胖虎啊！我點都唔會輸㗎！細路你好嘢。 沙比隊長俾個細路打低咗啊！巨神像個心而家終於俾我哋推喐咗啦！睇下啲雲飛緊埋嚟啊！做咩啊？咁樣唔通巨神像個心俾佢哋？ 撞到個頭好痛，你哋快啲過嚟睇下。點解會咁啊？ 十嚟啦！
個石像居然可以好似橡筋公仔咁周身都喐得，係咩原理咧？咩原理都好啦，快啲打低佢哋啊！你哋成班人好似化石咁企喺度做乜嘢啊？仲唔即刻準備發射遠敲炮？係。準備好發射啦！好啦，遠敲炮發射！你哋知唔知遠敲炮嘅威力係可以射冧成座山㗎？而家掟晒所有炸彈落去！就趁呢個時候，我哋再追擊咧！快啲起身啊！有人會輸㗎！起身啊！起身啊！無論如何都一定要拯救我哋呢個王國。咁嘅，佢居然仲可以企翻起身嘅，今次弊啦！快啲將艘船駛去另一邊啦！高斯博士，達布蘭卡而家究竟喺邊度？哼，你捉唔到佢嘅，佢已經走咗去好遠嘅皇宮啦。好遠嘅皇宮？吓，碧亞娜公主有危險啊！碧亞娜公主同我一齊有咁遠走咁遠啦。如果你再行埋嚟嘅話，我即刻跳落去。居然咁大膽唔聽我說話！達布蘭卡，你快啲出嚟啊！咁樣嘅，點解會變成咁噶？係我話俾大家知，王子喺度戰鬥緊，我哋全部人絕對唔會放過你呢個衰人！放過你啦！到咗呢個時候，等我哋一齊冇命啦！仲想我暈啦！係巨神像，碧亞娜公主，王子殿下。我曾經發過誓，一定要守護你，我冇做到。唔係啊，你有遵守你嘅誓言，你一直守護我。唔係嘅話，我而家就唔可以攬住你啦。碧亞娜公主，真係好浪漫啊！係巨神像。新皇后萬歲！新國王萬歲！大話高國王萬歲！你哋係邊個啊？點解會嚟幫我哋嘅？我哋幾個就係坐時光機由未來嚟嘅你哋啊！佢哋明唔明㗎？係因為我喺嗰個時候用咗預知樂園機，如果可以冇事翻屋企嘅話，我哋一定會帶埋法寶，一齊翻去過去幫翻自己打低所有敵人。唔怪得知會咁啦！原來成件事係咁嘅。你要記住，翻到去一定要遵守諾言啊！我哋一定會嘅。啱啱整好個全身隨意門啊！真係好啊，唔該晒你啊！我哋走啦，我哋要加油啊，知道嗎？拜拜，多謝晒我哋嘅幫忙。雖然終於都明白點解會有10個外國人，但係我始終都覺得好難理解。唔知呢啲菜式啱唔啱大家嘅口味咧？千祈唔好客氣啊，食多啲啊！係咁，我唔客氣啦。一節過要食咁多嘢，又好似辛苦咗少少嘅。咁我哋食埋佢啦。我使乜你幫？
一於俾心機食晒佢啊！因為我哋之前應承咗啊。呢度仲有啊，仲有呢度啊！點解要我哋洗碗喎？我最憎就係洗碗噶啦！我以後都唔會再跟住你噶啦！咁樣噶，其實我之前都應承咗一件事噶。你想浸浴啊嘛？我一早已經幫你準備好啦。哇，個浴缸好大啊！喺度游水都得噶。我會幫小姐搽番梘，我會幫小姐洗頭，我幫小姐沖涼，我幫小姐按摩，我噴香水，我負責審塑身份。我自己一個得噶啦。咁多位，我今次真係好多謝你哋啊！你哋咁多位嘅大名，一定會同呢個王國嘅歷史一齊永遠咁樣流傳落去㗎。我為咗感激你哋，呢啲巴娃高寶石，請你哋收咗佢啊！哇！我哋並唔係為咗呢啲寶石先咁努力戰鬥嘅。請你用呢啲寶石嚟做重建呢個王國嘅資金啦！塔高，你一定要成為一個好國王啊！係，大雄你都要好好保重，萬事小心啊！點可以咁樣㗎？冇事嘅，唔緊要。如果你覺得肚餓嘅，幾時都可以嚟搵我噶。我哋會買定好多香腸，隨時等你嚟食噶。我知啦，到時我一定會嚟噶，我一定會去搵你噶。再見啦，咁多位，你哋一定要保重啊！走啦，再見！嚟啦，大家一齊重建我哋嘅王國啦！我哋真係去咗大冒險啊！呢個暑假係過得最開心噶。我哋幾個大個咗之後，會唔會再有啲咁嘅大冒險呢？但係呢個大冒險仲未完噶。係喎，我哋之前應承咗嘅事，到而家仲未做㗎。我哋又要去過。提起精神啦，小夫！我哋今次翻去救翻我哋自己，你居然咁多怨言！哎呀，我冇啊！等我攞翻啲秘密法寶出嚟先。而家去我間房坐時光機啦！翻去話俾佢哋聽巨神像嘅秘密啦！前前手を伸ばせば光のシグナル見つけ出せるはずきっと悲しみはいつも答えなんてわからなくて水たまり覗いてつぶやいたちゃんと笑えてる君は何も言わない集めた星から地図をたどりつまずくこともあるけれどもう振り向かずに今未来を迎えに行こう見上げた青い青い空の向こうは新しい明日が待っている怖くなんて
とみんな面白かった？まったねー。え？なんだこれ？